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整中式燉蛋。首先材料有4隻雞蛋，同埋呢個嘅朱古力奶。好，我哋而家去攪一攪呢個嘅雞蛋先。啲雞蛋咧，攪到佢咧有啲溶咁地就得㗎啦，唔使倒咁多。之後落500毫升嘅牛奶。好，係啱啱好500毫升嘅牛奶，仲有一啲可以倒埋落去。如果中意食甜食嘅話咧，咁咧就可以倒多啲牛奶啦，視乎自己嘅原因。好，我哋倒完呢個嘅牛奶咧，而家變咗咁樣顏色啦，我哋要攪一攪。唔使搞咁多嘅，搞到佢個蛋白咧冇咩顏色就得嘅。好，之後我哋而家要落糖漿，嗰隻糖漿啊，呢個係嗰啲焦糖漿。中意食甜食嘅話咧，落11斤啦，或者唔中意食甜食嘅話，可以落5斤都得嘅，視乎大家中意食嘅情況。好，我哋而家落6斤，1斤、2斤、3斤、4斤、最後1斤啦。OK， 我哋要扭翻個蓋。燉蛋就已經封口咗啦，我哋而家要去放喺焗爐嗰度焗，整一整佢。